個係歐美式嘅早餐，690蚊泰銖加服務費，高級，有得打機。呢度啲遊戲設施咧，全部都係免費玩嘅，所以依家朝早咧都咁多人玩。我哋嚟走之前咧都要嚟玩翻一波先。哦，贏咗！企直趌高就浸。聽唔聽到啲風？你都吹啲大啲嘅，我真係仲要飛走咗去嗰度。其實咧，依家泰國係接近30度嘅，但係因為依家冇太陽啊，同埋好大風，所以每吹一下都係致命嘅凍咯。我嘅間佢任務已經完成啦，我要脫離呢個凍嘅泳池。咁我哋呢一棟嘅酒店就已經圓滿結束啦。要轉身去我哋旁邊呢一棟新嘅酒店度 check in。張床咧就1.8米左右啦。咁佢呢個書房位置咧係好似間出嚟咁樣，佢係專登留一啲位置俾呢間書房咁樣嘅，就喺呢度咁樣入去，就係一個好小型嘅書房。門口入嚟呢個位置呢，有一個衣帽間，咁呢度仲有一張台、一塊鏡可以俾你朝早可以喺度化妝嘅。咁佢個窗望出去呢，同尋日間酒店呢個環境係差唔多嘅，望過去對面都係 One Bangkok 啦。咁呢間酒店呢，就係喺尋日嗰間酒店嘅前面嘅。呢個就係佢嘅兒童樂園啦。係。呢兩間酒店咧都係5星級嘅，咁其實望到間房環境都分別係幾大下啦。咁上一間咧光線係好光猛嘅，咁呢一間就比較暗啦。咁張床咧，上一間咧就大概我諗應該用2米床，咁呢度就1.8米，反正就係2個人瞓咧，就雖然係啱嘅，但係尋日嗰間咧就我就算大字型瞓，唔會話跌到我家姐，但係呢一張咧，你應該大字型瞓咧係踢走佢嘅咯。呢間酒店咧個室外泳池咧就冇上一間靚，雖然上一間酒店咧係今年先開業嘅，直到依家應該營運咗11個月。呢一間咧就開咗比較耐嘅，但係同樣都係5星級啦。但係我覺得設施稍為就冇上一間咁靚咯，同埋冇咁多設施俾客人用咯。咁上一間有機打啦，有 gym 房啦，有室內泳池啦，有 SPA 啦，有溫泉啦。咁呢一間就有室外泳池同埋 gym 房嘅，但係上一間的確係好靚，我覺得係好值得去住咯。就算係一家大細去住都，我覺得係好好玩咯。小朋友可以打機，可以有呢個遊樂設施玩。大人又可以去嗰啲飛鏢啊、嗰啲賽車啊玩，我覺得好好咯。咁呢兩間泰國5星級酒店介紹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